之前咧，我用美國牛肉咧，我介紹過咧就係港式嘅食法啦，個鐵板啦，咁啊跟住咧台式咧沙夫嘅食法啦，跟住就係美國西部燒嘅食法，又跟住仲有美國 Fairway Restaurant 嘅食法。今日咧我要介紹咧一個特別嘅就係咩咧？嗱，我而家地處嘅地方咧就係呢個係一個好出名嘅國際廣場啊，就係27樓呢度。呢一間咧係一間好出名嘅做燒烤出名嘅一個餐廳。咁我而家咧今日咧就用美國牛肉試下韓式嘅食法。而家我嚟啦。我先後你知道之前我都介紹過幾種唔同嘅食法啦。今日咧就試下韓式嘅食法。點解試韓式咧？因為韓式入邊咧好多牛肉嘅時候咧，佢係好似呢件咁啦，佢係用佢個梨汁啦，用啲豉油啦，用啲酒咧去醃過佢嘅，醃過嘅咁咧係另外一種食法。咁如果想食美國式嘅咧，就乜都唔落嘅，淨係燒熟咗之後加啲鹽咧就食㗎啦。所以咧各式各樣咧，我就今日咧就試下韓式嘅食法。通常咧食韓燒之前咧，佢都會俾啲前菜俾你嘅。咁啲前菜咧都有分㗎，因為點解咧？因為你見啦，有啲咧就係蔬菜嚟㗎，有啲咧就係辣嘅，就係俾咗味道落去嘅。而呢啲咧用醋醃咗嘅蔬菜嚟講咧，就係俾你未曾食燒肉之前咧，清清嘅口腔嘅呢啲呢啲就係啦，蘿蔔啊，同埋呢啲豆芽啊，呢啲就俾你清清嘅口腔用㗎。清清嘅口腔先，食少少蔬菜先嚇。哇！燒起上嚟啲味道好香嚇。我個人認為咧，牛肉咧始終咧都係點芥辣咧個味道啊係好過用華沙比啊，用華沙比咧點海鮮咧就比較好啲。鹽同芥辣咧，牛肉嚟講咧真係一絕嚟嘅。其實我咧都好中意食有骨嘅嘢嘅，因為點解有骨嘅咧？即係好似啲 T-bone 咁啦，即係食牛扒咁啦。咁啊佢黐住啲骨嘅咧，佢有層筋膜喺度啦，咁啊個口感啊特別好，同埋咧佢個油分啊特別多嘅。咁啊所以咧尤其是燒完咗之後咧流失咗一部分油嘅時候咧，更加好食啦。牛肉咧就服務員話俾我聽咧，就要點呢個燒烤汁點個燒烤汁，咁啊然後跟住咧呢個喜馬拉雅山嘅岩鹽嚟嘅，一齊食係另外一種食法啦。更加惹味啊！點樣燒烤汁咧？因為佢有啲糖分喺度，就佢比較少甜啦。各位嗱，如果你試過剛才我所講嘅咧，港式啦或者係打邊爐式嘅啦，或者係燒烤式嘅，你不妨嚟試下韓式嘅佢另外一種特別嘅感受啊，唔同啦。呢個牛骨人參湯，如果有紅棗啦、人參啦、半條人參，咦，仲有啲蛋絲喺度啊！喂，試個湯先。試下佢牛骨湯、人參湯。哇，好味喎！仲有呢個牛骨咧，佢黐住啲咩咧？黐住啲牛筋喺度咧嚇，瞓到腍晒。試下先。哇！一扯就開啊！呢個咧係一個好傳統嘅韓式嘅食法下面咧啲湯浸住一啲番薯粉喺度嘅。咁而家咧一直滾佢嘅時候咧，啲蒸氣上嚟啦，咁將啲牛肉整熟佢薯粉咧索埋啲牛肉汁嘅時候咧，個味道係好又滑啦又好食啊！佢好滑嘅，滑得嚟係比較煙韌嘅番薯粉牛肉咧又好食，因為咧佢係用蒸氣蒸出嚟嘅。陣間咧仲有手指肉啦，呢個係手指肉啦，同埋雪花牛佢特登俾我睇唔同嘅食法各種牛肉有唔同嘅食法。而家燒嘅呢個咧都係 short rib 嚟㗎係成熟嘅啫。哇，係嘅，
好腍好嫩滑。但係而家放落去嗰啲咧，佢哋係叫做手指肉啦，呢啲啦。手指肉咧就係咩咧？牛肋骨兩條牛肋骨中間呢條筋膜就係叫做手指肉啦。點啲鹽？哇，好有味，搞落去嗦嗦聲啊！如果啲朋友咧，誒中意食有咬口嘅咧，嗱，呢個手指肉咧就係首選嚟嘅。食咗咁耐啦，嗱，我無論食物啦、環境啦，各方面嚟講咧，可以啊，服務啦，樣樣都可以話咧，相當係一流嘅，我覺得各位本港嘅朋友如果咧你唔介意消費多啲錢嘅或者內地嘅朋友，你嚟試下啦。嗱，知道我唔會介紹錯俾你嘅仲有一個雪花牛肉，一定係食埋噶啦如果講到脂肪咧，呢個係最多噶啦就係落啲芥辣，試下先。呢個咧係7成熟噶啦。嗱，7成熟咧，我否認係香啲噶，因為佢燒嘅時間耐啲，同埋咧個油分係少少少。我建議咧食雪花牛都係食7成好啲啊。好啊，拜拜啊！